Hello，大家好啦，今日係第4日啦，係最尾一日嘅全日啦，拉夫角島度。咁呢，而家嘅時間係12點鐘，咁就係我哋比較遲出門口嘅一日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嘅行程就會搭嗰個跨海纜車嘅，咁就搭咗過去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嗰個叫做 Exotica 嗰個樂園啦，應該係咁樣讀。咁嗰個樂園本身係包埋水上樂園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第2日就已經去咗啦，咁就所以就唔再去啦，因為啲泳衣已經乾晒啦，費事再濕滴滴咁樣啦，同埋唔想拎咁多嘢。咁呢，今日呢應該全日都會嚟嗰邊啦，咁就搭完纜車，好似係最長嘅一條跨海纜車嚟嘅，咁係要搭20分鐘啦。搭完纜車玩咗一陣就會搭翻去，跟住去日落小鎮噶啦。應該夜晚都會喺嗰邊食嘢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嘅行程，而家我哋就已經喺 Grab 上面啦，咁就今日都好好天咯，好彩冇落雨。我哋淨係第1日嘅時候落咗少少雨啦，就呢幾日都係勁好天。咁咧，我哋咧啱啱就落咗 Grab 啦，就到咗呢個日落小鎮啦。跟住咧，嗰個司機同我哋講話，原來嗰個跨海纜車未開門啊。跟住之後，我上網 check 咧，就發現原來佢係有分3個時段，佢唔係全日都開嘅。我會擺個表喺度啦。首先就係9點半到11點半啦，跟住之後係1點半到5點，最後一班纜車係5點咯。所以就大家如果嚟都要 check 好先過嚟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頭先一落到 Grab 咧。跟住就有個司機喺度 sell 我哋啦，佢就話會圍繞呢個 Sunset Town 去，可以幫我哋影相啊，同埋周圍兜下嘅。佢就話30萬2個人，即係90蚊就2個人咁樣啦。佢會幫我哋影埋相咯。我覺得如果早到過到嚟冇咩做都可以坐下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坐喺度周圍兜下咧。係咯，呢個 tour 係45分鐘嘅，咁就所以咧頭先我哋12點半就到啦，跟住就應該大概12點8左右就開始上車，所以1點半就可以去到搭嗰班第一班纜車咁樣咯。我哋咧而家就已經去埋最後一個影相嘅地方啦。咁我發現佢影相技術都幾好咯。跟住而家咧喺度車翻去我哋頭先纜車嗰個位啦。仲有15分鐘咧，纜車就會開翻啦。咁就我哋就可以去啦。咁同埋我想講呢度實在勁大風咯，就算我噴咗嗰個 setting spray 都好咧，都係完全係散晒咯。跟住頭先有啲影相嘅位咧，我啲頭髮都係咁亂咯。我哋啱啱咧就落咗嗰個叫做觀賞車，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嗰個纜車啦，因為都差唔多時候咯。啱啱咧，我哋咧排隊嘅時候，無端端去影咗相咯，跟住佢俾咗2張飛，我哋就話要揸住呢張飛咧，跟住咧就落纜車嘅時候咧就要俾佢睇。
哇！咁快我哋就已經上咗纜車。頭先我哋行咗一陣，但係其實呢個纜車好快咯。好靚啊！哇，有離心力喎，有少少離心力。呢個雖然下面係廢屋咁樣啦，但係好靚，你睇下，唔係咯。20 minutes later. 我哋咧就嚟到嗰個樂園啦，咁但係發現咧嗰個 area 咧，雖然佢話有樂園同水上樂園啦，但係其實佢嗰個樂園係好似淨係得一個過山車咯，因為我哋睇咗嗰個 guide map 啦，佢水上樂園就有好多咯。我哋啱啱買咗杯雪糕2個 scoop 嘅，佢24蚊咯，之後佢再加埋2個 top。啱啱我哋就食完個 gelato 啦，咁咧就出發去嗰個 Exotica Park， 可能坐下嗰個叫觀光塔，跟住之後冇咯，得一個過山車咯。咁跟住應該再睇下周圍有冇嘢行，之後冇就出翻去。我本身預有好多嘢玩，但係點知係冇，起碼可以留喺度都1-2個鐘。我哋就入咗嚟呢個 water park 裏面啦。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去玩水嘅，我哋就係去裡面嘅一個叫做 Exotica Park 啦。咁就係另外一個係機動樂園嘅樂園啦。咁而呢個水上樂園咧，我睇過我就覺得佢好似比較細啦，冇乜設施啦，同埋佢係比較多設施係 for 小朋友嘅咯，所以我諗通常都係啲家長陪小朋友嚟啦。咁如果我覺得同第2日嗰個比，我覺得第2日嗰個係啱啲成年人玩嘅。原來連最後一個係呢個嘅過山車都係冇開嘅，咁所以其實咧成個呢個普通嘅樂園咧，主要係玩水上樂園啦。如果大家係嚟玩水嘅話，可以過嚟。哇！呢個就係個過山車，俾我大家睇下。哇！但係呢度好靚。哇！我想講，我發現咧上到嚟之後咧，原來嗰個水上樂園咧係唔係淨係得小朋友嘢咯？原來係另一邊係有個大人比較刺激啲嘅嘢玩咯。跟住佢個過山車真係好恐怖，我而家唔係好夠膽玩呢啲過山車已經，同埋佢木製有啲唔係好穩陣。跟住佢而家好多地方都係應該係起緊啲嘢咯，應該遲啲係酒店啊、啲餐廳嗰啲嘅旅遊區咯。但係佢呢度實在係冇冷氣咯，熱死人咯。跟住烈日當空咁樣喺上面，但係其實真係幾靚嘅，但係真係超熱。啊，落翻去啦！激啲嘅就係對面嗰啲咯，好似真係幾好玩。我哋咧終於就入咗嚟嗰間餐廳，求其揾咗一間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咁咧係好彩係有冷氣啦。咁咧因為我哋嗰張飛係包咗一張 drink coupon 啦，即係免費有一杯嘢飲啦。佢係指定嘅餐廳先有啦，咁就你要去揾咯。佢有寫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間佢話啲嘢賣晒啦，因為佢淨係包啤酒或者果汁啦。佢話啲果汁賣晒啦，咁我哋2個又唔飲啤酒啦，咁所以就諗住呢張 coupon 就喺第二度換啦。咁咧我哋就
自己各自佢嗌咗可樂啦，我就嗌咗呢個榴蓮蔗汁，唔知好唔好味，試下先。跟住我哋啲嘢食到咗咯，其實嗌咗一陣啲嘢食已經到啦。我哋就嗌咗4樣嘢啦，咁就俾大家睇。呢餐終於係我哋真正嘅一餐越南嘢，因為我哋前幾日都冇點食過越南嘢，都係食西餐咁樣為主。跟住夜市都係食海鮮咯。攪勻佢先好飲。你要唔要飲啖？哇，好流啲嘢食到齊晒，等咗勁耐。首先呢個呢，就係個咩河內唔知乜東東啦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河內米粉，跟住呢個係米卷啦，同埋2串串燒，再加我杯榴蓮蔗汁，超肚餓啊！我而家今朝9點幾食完嘢，而家3點幾。我哋而家就離開啦。咁呢頭先諗住換嘢飲啦，但係呢發現其實我哋唔知喺邊度換咯，因為我哋問咗佢哋話後面呢，咁我哋就已經行咗去前面，我哋就費事再行翻去後面咁麻煩啦。但係佢都係因為係換啤酒或者西瓜汁咯，咁就算啦，我哋都落去。跟住我哋本身嘅行程係諗住去日落小鎮啦，跟住食飯啦，之後再去睇嗰個海洋之吻。但係發現呢，我哋唔想嚟嗰度太耐啦，咁就決定唔睇海洋之吻，直接翻酒店附近先啦。雖然啲人話海洋之吻好好睇啦，咁但係呢，因為我哋已經唔行日落小鎮啦，同埋啱啱食完嘢好飽啦，咁日落小鎮已經冇嘢好睇啦，咁就所以我哋而家搭翻纜車上去先，跟住就離開嗰度，再 call Grab 翻酒店附近。我想講話呢，我哋係咪頭先話會有免費嘢飲嘅，有一杯，跟住話揾唔到，之後呢，我哋喺搭完纜車出嚟嘅時候呢，就見到佢話 drink coupon 啦，跟住就係嗰個西瓜汁咯。係啦，咁呢而家就等緊我 friend 去廁所啦，去完廁所嘅話呢，就出返去㗎啦。我哋已經返到嚟酒店，等我俾大家睇下日落之前。等我俾大家睇下而家5點半嘅時候，酒店個露台出面係點嘅樣啦。呢度其實幾靚咯，但係曬咗啲咯，主要係後面就已經係太陽。我而家隻眼都要黑埋。咁我想講，其實呢都幾多人游水咯。原來其實都有好多人呢係會呢個時候喺酒店咯，甚至可能佢哋冇出過去添。不過其實講真，富國島真係我覺得5日4夜係夠咯。如果大家係去埋，我唔得入翻去先，有少少焗。我覺得5日4夜真係夠咯，但係其實如果大家係玩埋可能出去嗰啲島嗰度，可能咩浮潛啊，即係玩水上活動嗰啲咧，就可以玩多一日咯。即係我覺得應該頂籠6日5夜，因為呢度真係冇嘢去。咁咧，我哋咧就睇下夜啲肚唔肚餓啦，肚餓先會出去食，唔肚餓就再可能食下啲零食咁樣咯，睇下點。係，咁我哋轉頭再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咧終於就出翻嚟啦。而家時間係7點40分左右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諗住淨係喺酒店附近咧睇下有咩食算啦，就唔會出到去好遠啦。我哋出嚟覓食啦。唔知有啲咩食啊附近，但係好似見到有好多餐廳咯。咁我想講，我懷疑自己應該係病咗咯，即係有啲感冒。因為我今朝開始係咁打乞嗤，而家一直打都冇停過咯。呢度就我哋酒店出面啦，有啲巴啊咁樣嗰啲，其實都幾旺嘅都算。我哋啱啱咧就揾咗一間餐廳啦，就直情係喺酒店行嗰段路嘅隔離嗰間餐廳啦。咁係有人喺度唱歌，呢間係食少少 fusion 嘢咁樣啦。咁我哋都嗌咗啦，即係嗌咗個火鍋，再加個魚，再仲有個通心菜同埋個沙律啦。咁個通心菜同埋沙律係送嘅，係免費送啦。
啦，跟住同埋2杯嘢飲咯。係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食咩，就求其揀一間。我發現富國島呢度係比較多食海鮮嘅餐廳咯。大家會聽到啲人唱歌咁，希望唔好介意啦，因為其實都幾大聲，我已經盡量講嘢大聲啲咯。我哋啲嘢食同埋個邊度豬骨啦，呢個就係牛肉火鍋啦，跟住之後有埋啲菜啦，同埋有2個麵嘅，跟住我哋仲有個魚就齊啦。哦，幾日嚟越南都打邊爐。我哋跟住話嗌咗條魚㗎嘛，跟住冇諗過佢係有飯咯。我哋以為就咁可能燒魚，但係完全冇諗過佢有飯，失策咗呢樣嘢。不過唔緊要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係 Day 5喺富國島嘅最後一日啦，亦都係我哋要上機嘅一日啦。因為我哋嘅機係12:10啦，佢咧本身係由11:55delay到12點，即係由12點 delay到12:2啦。咁希望咧唔好再 delay 啦。雖然 delay 嘅時間唔係好長啦，咁但係我都唔想太遲翻香港。係，咁我哋已經執好晒嘢啦，要嘅個篋都已經準備好。希望呢個篋係唔會超重啦，因為我哋有20kg，跟住每人有7kg 嘅 hand carry。咁而家係9:02啦，咁我哋就約咗個司機9:03喺樓下 lobby 度等啦，係。咁就我哋等多一陣就差唔多時間落去。要同呢間房講拜拜，要同呢個海景講拜拜啦。拜拜！我哋去過沙灘第日2次咯，但係其實都冇咩做，所以都冇喺嗰度留好耐。我哋而家出發去緊機場啦，跟住咧沿途嗰啲餐廳咧，佢好似係都冇開門咯，冇諗過啲餐廳係朝早都唔開。同埋你睇條街，咁好似一個遊客都冇，大家望望，全部都係本地人。呢啲街咧就夜晚最多人。係啦，酒吧因為呢個都好多，同埋韓國嘢多。喺度想揾一間食飯都冇，真係少啲咯。呢度韓國嘢多過越南嘢咯，呢度真係。係啦，我哋已經嚟咗呢個機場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 check in 咗啦，已經。咁就而家出咗嚟攞個車仔，跟住入翻去呢，就可能用埋嗰啲剩翻嘅越南盾啦，跟住就應該可以入去禁區噶啦。之後呢，頭先呢，我哋喺酒店過嚟嘅時候呢，係超快咯，好似大概15分鐘就到咯。果然機場呢度離市區唔遠咯，同埋但係周圍都係勁荒蕪咯而家，跟住同埋我哋頭先搭車嚟嘅時候，全部好似未開發，就所以係咯，我覺得5日係足夠咁玩咯。等我問下我個 friend 佢嘅感受先，呢個 trip。問下你對於今個 trip 有咩感想啦？感想就係我 plan 嘅，冇錯，係我嘅老 best Toby plan 嘅行程。然後呢，咁今個旅程都比較曬啦，曬到連 bra 大都引出晒嚟啦。真係好曬，所以去嘅朋友們記得要做好防曬措施，如果唔係真係會非洲嚇人。佢呢已經夠黑㗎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再俾啲太陽曬黑晒咯，佢更加黑啊已經。真係可以返非洲啦而家。可以去呢個機場度遊啦嚇，呢啲 souvenir 啦，或者剩低嘅越南盾都可以洗晒佢喺度。到香港就真係洗唔到㗎啦。睇下咩買？哇！去呢度呢係賣手信，呢度就已經係入去禁區嗰度咯。嚟㗎？係喎，都真係有啲求其。人哋咪求其咯。較簡陋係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就睇下有咩手信買啦。